捧着。啊！其他有啲咩落？你咪出去摸嘅。出去。啊，出第一隻啊！呢隻係咩啊？呢隻叫做收款碼。OK。第二隻。第二隻係可以喐嗰隻眼。佢眼可以喐嘅。呢隻係千里馬。第三個袋。插貨。呢隻係心願馬。心願馬。開第四個袋。Crybaby 就係幸福馬。平時我唔講太多中文㗎嚇，我都係錄其他片㗎。好，我哋睇下呢個係黑芝麻。你喺度錄緊啊？梗係啦。我哋睇埋呢個，睇翻呢個先。嚇！佢跌咗落個垃圾桶度。OK，第六個袋。通關碼。我中意呢個。第七隻，最後一隻。噔噔，係咩嚟嘅咧？辣布布，辣布布係咩啊？開心馬。開心唔係一隻馬㗎嘛？你 send 上 Facebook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擺套盒度先。佢哋間屋企。嘿。好。完㗎啦。好，拜拜。打入馬桶啦。閂都要有少少時間嘅。